張敬軒年初先完成澳門演唱會，雖然已經開足19場啊，但依然一票難求。廣州出世同埋長大嘅軒公，2001年正式喺廣州出道，2002年正式嚟香港發展。最近軒公嘅考古片段又再俾人廣傳啊！影片估計就係2001年拍攝嘅，當時軒公喺佛山一個商場舉辦首個個人音樂會，唱緊透露，着住藍色短袖恤衫、卡通 T 恤、白色長褲、短頭髮嘅軒公，外表台風梗係好清潔啦。不過唱功就好紮實喎，年紀輕輕唱 live 已經好有水準，果然犀利啊！其實軒公出道冇幾耐已經有好多首代表作，斷點、My Way、Blessing 已經被大讚有才華兼唱功了得啊！直到2007年酷愛更加唱到街知巷聞，橫掃幾個音樂頒獎典禮啊！有才華又唱得，冇理由唔紅啦！